好耐冇見啦，很掛住你們。我這也是要感謝從去年，就是前一年、2年前開始的我在的那個巡演，每一個城市的朋友一直支持廣東歌，然後最後終於可以來到香港，聽所有的歌，感謝你們對我們的廣東歌的熱愛，謝謝你們。也是感謝每一個歌迷去買一些周邊的東西去。就是幫助我們有需要的人，謝謝。好多謝歌迷，有啲其實係除咗唔同城市都從唔同嘅國家翻咗嚟，咁好多謝佢哋喺唔同嘅地方。咁有一位朋友喺荷蘭飛過嚟啦，就係唔知大家有冇記得？如果大家係 fans 俾認得 Gigi， 佢係當年喺 live 嘅時候佢出現過，咁今日佢再嚟 ，Gigi 你加油啊！一定要努力，好好生活，身體健康，過安節，好嘛？俾個機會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其實唔係話淨係我哋唱歌啊，作為一個歌手啊，要傳遞啲咩嘅。有陣時其實可以喺生活裏邊啦，同埋我啲 fans 有陣時會講啲故事，或者佢哋會交換好多佢哋嘅故事俾我。其實佢哋可能有時候比我更加大勇氣去生活嘅。咁所以呢個係我哋雙方一齊去互相支持，亦都係因為音樂可以連埋一齊。我相信音樂係一個好神奇嘅嘢嚟嘅，可以陪伴我哋，又可以將更加唔同地方，而我哋可以因為就算係陌生嘅人，我哋可以音樂坐埋一齊。所以今日如果唔係有你哋，都唔會發現咗呢個咁強大嘅能量。喺度唱一隻我自己咧，好有鼓勵嘅作用歌，其實又幾啱送俾女性朋友或者係女仔聽嘅。咁當然我而家唔係女仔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歌嘅歌詞好有意思。尤其是係近呢10年裏面，我自己呢隻歌都俾到幾多領悟俾我。可能我已經明白當中嗰種感覺，但係我覺得無論經歷咩都，我哋都可以重新漂亮。送俾你哋呢隻歌《孔雀》，比較少見。在盛世之中努力扮完美，若完美好有獎，用盡我心思每日撐着天，開着屏，期望數